Hello，各位巴友、超級巴友、曼聯球迷同埋網友好啊！咁啊，今日咧就嚟到我哋嘅 Team Talk，亦都係咧我新嘅開場白，第一次錄 Team Talk 嘅。咁啊，Team Talk 梗係有嘉賓啦。但係介紹嘉賓之前呢，因為之前都收到啲意見，大家可能覺得喂，點解你 Team Talk 講嘅唔 update 嘅？因為實在我哋有好多集嘅 Team Talk 咧，要慢慢安排。咁所以咧，同大家講聲先，今日錄音嘅時間呢，係2025年嘅6月7號噶。咁啊，請嘉賓出嚟啦。咁第一位嘉賓要請嘅呢，就係阿烏經理。烏經理你好。大巴你好，係啦，咁啊，烏經理咧就之前咧都上過嚟同我哋傾偈噶啦，咁啊主要咧就係講啊 Football Manager 啊，用 Football Manager FM 呢個app咧或者呢個遊戲啦，去講我哋曼聯嘅事。咁今次咧佢亦都係講一啲關於管理層面嘅嘢。咁但係有趣嘅地方咧就係話，我就阿烏經理咧就喺我同佢錄音嘅討論期間咧，佢就話有個要求咩咧？就係希望阿軒仔，即係我叫軒仔啦，佢就叫佢軒師兄，可唔可以參加一齊討論？啊，點解想咁同阿軒仔一齊討論咧？阿烏經理，因為聽得多軒師兄參與啦，然之後佢嘅見解好到位，所以有啲咩想法，我都想同阿軒師兄有少少搏波嘅感覺，係，所以你都強烈要求佢上嚟。咁當然啦，烏經理講到咁嘅要求，大巴做到，梗係盡量做啦。軒仔出嚟啦，軒仔。你大家好啊，係阿軒啊，係好多謝烏經理嘅邀請啊，真係好開心可以同你合作。大家咁話，好啦，咁啊事不宜遲啦，咁咧今日咧我正如頭先我所講，actually 仲要提大家，其實阿烏經理咧除咗同我哋用Football Manager講嘢之外咧，較早之前咧，其實我哋喺馬來西亞踢完嗰場波咧，佢都同我錄咗個短嘅音咧，同大家分享翻當時嘅事啊。咁如果大家未聽嘅咧，可以聽翻。好啦，烏經理，我哋入正題啦。你今日想同大家講講管理嘅嘢喎，咁我去你第一張 slide 好唔好啊？好啊，顧名思義啊嚇，我烏經理梗係會用管理角度去睇我哋曼聯場波啦，或者我哋隊波啦嚇。咁 SWOT analysis 應該大家如果參加或者聽過管理層面嘅 SWOT analysis 就係我哋自己本身同埋外在嘅因素點樣影響隊波。所以我覺得點解呢個話題咁想急住同大巴同埋軒師去討論嘅就係可以用 SWOT analysis 嚟睇翻我哋有啲咩係自己嘅強勢啦。即係我哋嘅優勢啦 ，strength 啦，然之後我哋嘅劣勢，即係今時今日嘅曼聯，我哋自我有咩劣勢，同埋咁有啲咩機會我哋可以打得翻前半板，或者係有少少改變啦，甚至乎有咩潛在嘅威脅，即係呢個就係叫 SWOT analysis。係，咁啊想問你一個問題啦，其實咧日常嘅運作上高咧，我哋會即係有咩情況之下會用到呢啲咁嘅呢個分析嘅方法咧 ？SWOT 例如話我哋嘅管理啊，或者我哋嘅計劃去做一件事，一個 project， 即係會通常就係我哋叫審視啦嚇，審視自己嘅因素，係強勢、劣勢，甚至乎我哋去做呢件事，咁外在因素，例如有咩機會會令到我哋成功，或者點樣威脅嘅嘢係令到我哋 plan 開嗰啲嘢、計劃開嗰啲嘢做唔成咧？呢個通通都可以用管理嘅方法，即係講我哋用 SWOT analysis 嚟睇我哋究竟可以點樣施展我哋嘅所謂計劃。因為曼聯係一個重建嘅計劃嘛，係，所以 SWOT 係絕對用得上。係，即係話咧，嗱，我再講多次啦，就係話咧，烏經理咧就用呢個分析嘅方法 SWOT 咧，就去睇下我哋重建嗰度點搞啦，係咪啊？係絕對係。好，下一張 slide 咯。咁直接係啦。OK，咁通常 SWOT 第一個一定係優勢，即係叫 strength。OK，咁呢樣嘢咧就係首先睇翻自己先啦。我哋嘅優勢係咩咧？第一，我哋冇歐洲賽，咁可能你會覺得，烏經理冇歐洲賽都可以叫優勢咩？其實上一年我已經有呢個諗法去嘅。其實上一年我哋到最尾撈翻個足總杯，可以躋身歐霸杯啦。咁好容易會令到忽略咗我哋本身自我問題。咁有得打歐霸喎，咁當然我哋可以去掩蓋呢件事先啦。但係今年我哋基本上最尾一場定勝負嘅決賽，我哋攞唔到個杯。根本上係冇歐洲賽可以打，咁有咩優勢咧？其實對於阿莫林嚟講咧，佢可以更加專注灌輸球員去自己嘅思維，佢哋嘅戰術，可以唔需要話練兩場波，周中要打場比賽，然之後贏古之為最好啦。
如果輸咧，大家抬起上嚟嘅時候，我就吸收唔到戰術嘅灌輸嗰種思維模式。咁冇咗歐洲賽咧，其實都睇翻我哋自己啦嚇，亦都係可以借呢個情況可以清走啲淤血，因為我哋冇歐洲賽，傳聞係我哋會少25%嘅嗰個收入啊。人工，你講緊係球員人工係嘛 ？Sorry， 你講緊球員人工。球員人工。哦，收入就少啲，大約係可能去到1億嘅可以，因為你如果有歐洲賽，甚至乎如果你有歐聯踢㗎嘛，如果出年咁嗰度個收入可以好大，但係支出方面就一定慳咗25%，就係球員人工嗰方面。所以講我哋點都要清走啲淤血啦，因為我哋藉住呢個機會，咁好多我相信好多球員就係、我唔可以接受我自己嘅所謂嘅收入少咗25%先，咁佢哋就會想要求離隊啦。OK， 咁陣容瘦身咧，我哋就睇翻，我哋係唔需要30個球員噶啦。咁亦都我都做少少功課啦嚇。官網上高咧，我哋有34個球員啦嚇，但係實際上我哋睇到佢有踢嘅，係實際上只有得29個常規嘅球員嘅啫。咁我估計咧，我哋只需要22個球員已經夠支撐成個賽季開嘅。咁呢一個嘢亦都係有個借鏡啦。咁如果大家依稀仲記得利物浦重建同埋係車仔重建之前，佢哋都係冇歐洲賽嘅。一段時間真係衰到一個點，係冇歐洲賽，反而更加專注。佢哋嘅成績會更好啲添，因為我相信就係可以有時間去開會傾戰術、實施踢出嚟。再加上就係講，OK，我哋係完全周中冇比賽嘛，咁就唔會再有任何體力上嘅問題啦。呢個就係今年我哋點解過去60分鐘啊，啲球員嘅體力會下降到基本上好似跑唔喐咁樣嘅。所以呢一次如果冇喺歐洲賽，我相信我哋嘅優勢就係唔會再有體力嘅問題啦。場場可以踩到盡，迫切更加可以徹底到癲狗咁追，亦都係阿摩尼想要見到嘅嘢啦。最重要嘅，其實我覺得如果真係我哋要爬翻上去上半版，或者有啲會球迷會更加想，我哋冇機會上頭6咩？有，我哋分分鐘要係選擇我哋聯賽足總杯或者係聯賽杯，呢個我哋可以去自行取捨，或者係唔愛踢聯賽杯，真正意義做上一兜一賽。因為呢件事咧，只有英超球隊咧先有3個杯賽喺本土嘅啫，就係我哋嘅聯賽啦、英超啦、足總杯同埋聯賽杯啦。呢個係得英超獨有嘅啫。講完優勢啦，咁我哋嘅劣勢。咁啊，烏經理，咁啊，因為咧，我知道軒仔咧就有自己想發表嘅，軒仔請講。烏經理嘅意見咧，我都大部分都係完全同意嘅。因為如果冇歐洲賽咧，其實可以令到我哋不單止曼聯嘅管理層啦、球員啦，甚至我哋曼聯球迷都認清一個現實，就係我哋隊波真係已經走下坡啦。因為上年其實因為靠贏個足總杯，令到我哋有歐霸未完全脫歐。咁其實好多人心存係有啲僥倖啊，有個幻想覺得其實都唔係太差啫。咁亦都喺輸歐霸杯之前嗰一刻，啲人都仲覺，好多球迷都仲會覺得，我哋贏到咪繼續有歐聯咯，有歐聯咪即係同攞前4冇分別咯。即係其實就用一個僥倖攞咗杯，用一個捷徑嘅途徑去參加歐聯或者歐霸，就忽視咗我哋其實聯賽嘅水準係好不濟嘅。因為聯賽係對住19隊唔同嘅比賽啦，主客制啦，係一個長途作戰嚟嘅。但係問題係我哋隊波依家嘅球員嘅質素啊、能力啊，甚至一啲戰術嘅理解程度啊，根本已經唔足夠再 support 曼聯呢一隊波去上翻一個中上游嘅爭標或者爭前4嘅前列分子咯，已經淪落到係一個中下游嘅球隊。咁如果冇咗歐洲賽，咁當然啦，比賽少咗，咁我哋一周賽咧，咁其實阿摩連咧可以更加多嘅時間去 train 翻一啲後場 build up 啊，去練翻一啲佢想練嘅，譬如角球戰術啊。因為我哋曼聯上年其實都輸好多死球嘅，但係就因為奈何又要兼顧足總杯啊，兼顧有時聯賽杯啊、歐洲賽啊，咁有時一周雙賽嘅，有啲時限更加誇張，可能
一週3賽添，星期一、星期三、星期六一個禮拜要踢3場，根本其實加上阿摩連係季中走馬上任啦，其實根本冇乜太多嘅時間可以俾佢將佢嗰套足球嘅哲學同理念灌輸俾球員嘅。咁另外一週一賽咧就可以 keep 翻住啲體能啦。較更加少嘅比賽咧，咁球員嘅肌肉嘅疲累程度咧就會低，咁從而受傷嘅機會都會少咗嘅。咁參考翻過往一啲其他我哋英超對手啦，好似阿仙奴啊、車路士啊，都係全靠有一年完全脱歐之後咧，先重回高峰，可以重拾翻一個將球隊重回正軌嘅。咁呢個就係我對我哋曼聯嚟緊下季冇歐洲賽嘅少少嘅優勢，我覺得。多謝軒仔。阿烏經理仲有冇補充關於優勢方面？咁多。好，咁啊去啊。咁我就會講係先講，係咁亦都有人會問嘅，冇歐洲賽，咁我哋點樣去印證我哋嘅成績？咁嗰場波踢得係收唔收貨？咁冇歐洲賽，可能我哋會少啲時間去驗證我哋嘅成果，即係話我要餓足成個星期，然之後踢嗰場波咁呢個係都係比較少時間去驗證我哋成果啦嚇。咁同埋講翻先，咁劣勢就係咧，我哋大概剩得低嘅係20至最多22個球員啦嚇。咁如果頭先講開嘅當中有啲咩受傷嘅情況，我哋可以提拔青訓嚟過渡。咁第一個問題啦，嘅劣勢就係咩咧？感覺上而家咧就收到好多消息，就係我哋反而買人比較惡啲，比較多人會買人嘅情況，但係反而清人嗰方面咧，就係而家現有清唔走咧，就冇人嚟。我哋 keep 住咁多人，其實係我哋嘅劣勢嚟嘅。我哋嘅錢支出反而冇少到，反而增加。係同埋一樣嘢係，我覺得嘅劣勢就係咧，我哋要審視嘅就係。球員本身我哋買翻嚟嘅球員咧，係嚟自其他體系。咁我哋講已經加盟咗嘅古拿啦，咁佢係其他球隊過嚟，佢需要融合嘅時間啦，咁亦都需要時間去打出嚟，先正睇得到佢究竟融唔融合到我哋現時隊波。咁我突發有一個諗法就係，其實我哋會唔會係需要青訓開始搞翻我哋嘅嗰個打法？會比較好啲咧，咁我有列出幾個例子嘅，例如巴塞啦，同埋亞仙奴啦，你睇到佢哋嘅打法係一脈相承嘅，甚至乎好多年前嗰間球會一直響亞仙奴嗰度去叫人過去啦，買佢哋嘅隊長啦，咁點解可以做到呢個感覺就係，我直接可以買亞仙奴嘅球員過嚟，係可以承繼到個打法嘅咧，所以我覺得係要響傳控嗰個體系嗰邊開始搞我哋呢個足球文化，呢個傳控嘅嗰個打法係。咁近年嚟咧，可能大家會有一個球隊係你覺得你會好驚訝嘅就係白禮頓啦，走開咁多位球員，走咗咁多位球員，教練都走埋，但係佢哋嘅打法基本上係唔會有太大嘅落差，都穩守中板生存到。呢個就係我想表達嘅就係，我哋可能分分鐘係要成個球會由上到由下至上啊，唔好講上至下，下至上開始搞我哋嘅嗰個傳控嘅打法。OK。唔可以斷纜嘅，然之後最緊要嘅就係咩叫劣勢咧？就係人都知啦，而家我哋係所謂叫冇錢啦嚇，冇錢咁去換血，咁我哋阿摩連可以頂幾耐咧？佢嘅打法可唔可以即係話用現有嘅球員去做呢個所謂佢心目中嗰個打法嗰個思維模式去搞嗰場波咧？咁呢一個係會有我哋少少嘅劣勢啦。好，咁我想補充少少嘅，因為阿 Mo 先咧講中一個點咧，我就好多嘢講嘅，就係講緊要搞呢個，你嗰度寫就叫搞文化啦，即係我就即係講叫做一個體系或者叫做傳承啦吓，因為咧今個球季阿 Morim 季中先至加盟噶嘛，即係開咗 league 噶啦嘛已經，咁所以咧我哋嘅 U 隊咧基本上就冇乜點打三中堅嘅，咁好多朋友都鬧噶，佢話喂。又揾個教三中堅嘅領隊翻嚟，但係U 隊都冇踢三中堅咁樣樣。咁但係咧，我就想補充一點咧，就係話青訓喺而家呢一刻咧，個前場逼搶咧，其實同一隊咧都幾相似。雖然冇打三中堅，咁但係亦都正如我所講，阿 Morim 講真，佢搞一隊都搞唔掂啦，仲何來有時間去搞U 隊咧？因為佢帶嚟嘅教練全部都係一隊嘅。
根本就冇可能帶到啲年青嘅教練嚟。咁所以咧嚟緊呢一個暑假，即係而家我哋過緊呢個即係轉會窗呢個暑假咧，下季咧就會係阿摩連，我相信佢用呢段時間咧，就點樣去揾一啲啱用嘅年青教練啊，又或者點樣將曼聯本身嘅年青教練咧去教佢哋，等佢哋咧都可以喺 U 隊嗰度都踢埋同一隊一樣嘅陣容，正正咧就同烏經理所講嗰個搞嗰個足球嗰個文化咧，係從青訓開始咧，我估應該就會見到噶啦。咁亦都希望係咁啦。如果嚟緊嗰個球季，我哋嘅 U 隊都唔係踢三中堅嘅話咧，咁阿摩連就真真正正抵鬧啦。軒仔係咪嘢講？係啊，喺劣勢啊，或者一啲依家不利嘅因素方面，其實青人真係好慢嘅。你話買人就暫時都算好快手買咗一個古拿啦。青人暫時聽到稍為有啲好消息就係安東尼啦。聽聞坦克格喺利華古遜有意會買佢啦。另外福哥啦就有好似聽聞都很願意減薪去加盟巴塞隆拿嘅。新造就冇辦法啦，因為同車路士傾唔掂數，就可能要打到回府，下年又要喺曼聯見到佢啦。咁另外賀龍舒克斯咁都好多意甲嘅前列球都好似國際米蘭祖雲達斯嗰啲都聽聞對佢哋有興趣嘅。咁反而加拿祖咧咁樣炒晒大鑊之後咧，就反而又唔係好覺有好多球會對佢有興趣咯。咁至於你話青訓嗰方面咧，我反而會諗會唔會伊雲斯如果嚟緊下季退休做助教嘅時候，佢會唔會做一個一隊同青年軍之間嘅橋梁？因為我哋唔知道伊雲斯嚟緊係做一隊嘅助教啊，定抑或去U18 U21嘅青年軍度幫下手先嘅。咁譬如伊雲斯同埋希頓叔叔佢哋上年都喺曼聯度叫做理解咗阿摩連嘅呢個3-4-2-1呢個陣式，同埋一啲傳控逼搶嘅體系，咁都叫理解咗半季啦。睇下佢哋會唔會可以將呢個體系可以幫手帶落去教下啲青年軍嘅小朋友先咯。係啊，希望佢哋真係可以幫到手啦。咁就好啦。劣勢方面，烏經理有冇補充？如果冇咧，我哋就去下一個 opportunity 咯，係咪啊，烏經理？係啦，因為頭先講開自我優勢同劣勢咧，其實自我本身嘅嘢嚟嘅。咁即係我哋講呢個 opportunity 機會同埋嗰個威脅咧，就係屬於外層嘅嘢，即係球會以外嘅嘢。係更加深入去睇我哋未來有啲咩好發展，或者有啲咩潛在嘅危機。咁先講機會先啦。咁真金就係要打出嚟噶嘛。咁而家就咁嘅情況，我哋會反而吸引到好多球員真心想效力。即係你問我的話，有邊個會真心想效力一個冇歐聯嘅球隊啦？咁正曼聯而家係赤裸裸噶啦，我哋係冇，但係我哋一心想搞重建，反而會吸引到一啲真心想嚟效命，而唔係一啲嚟攞高薪，然之後喺度 hea 嘅球員咯。呢個係我反而見到個機會嚟嘅。好啱啦。咁然之後佢哋甚至乎高層啦，都係要重新面對呢個現實啦。被逼去做一啲實事啦，即係我哋要反而去手攞啲實大於名嘅球員，即係講我哋係唔係靠名氣嘅，真係睇實力，而唔係睇啲咩顏值啊！即係人哋都笑我哋叫咩叫網紅球隊啦，啱唔啱啊？我哋想搣甩呢一個網紅球隊嘅標籤嘅。有一樣嘢就我會覺得係真係好重要嘅，我哋一定要實現，就係唔知大家有冇睇過以前好多年前拜仁被傳聞係專係收購本土聯賽，尤其是對手以前咪蜜蜂我哋嘅黃蜂隊多特蒙特去好多球員嚟俾多蒙特未俾俾嗰個拜仁係搜羅晒，基本上拆骨嘅。所以我覺得我哋可以效仿嘅就係好似拜仁咁嘅樣嘅，專係收購英超聯賽嘅對手，甚至乎我哋更低組別，例如話明年升級下季升級嘅英冠啦、冠軍啦、亞軍啦，甚至乎前6名嘅，我哋都要去 zoom in 去睇，有咩球員係適合我哋用嘅。例如話，如果依稀仲記得嘅，我哋仲耿耿於懷嘅丹尼爾詹士，都係實用派嘅，想當年咁。呢樣嘢係比較重要嘅，就係我哋點解要響英超度吸納呢啲球員咧？首先
英超體力化嘅打法咧，唔係其他聯賽可以比得上嘅。所以講點解有得情況，我哋呢幾年啦，買極都係其他聯賽嘅，殺數據好強啦，每個入幾多球啦，例如啲安東尼嗰啲嘅，點解嚟到呢邊水土不服？其中一個因素就係呢件事。啱冇？所以我覺得我哋係時候去乘機削弱我哋同級對手啦。咁做得好嘅，目前講做開嘅嘢啦嚇，就係我哋嘅狼隊啦，比我哋低一級嘅啫。我哋可以搜羅去嘅頭牌古拿。呢個係已經係做開，我覺得呢個係管理層做得到嘅嘢嚟嘅。係乘機削弱咗我哋嘅對手嘅，甚至乎馬迪達。其實有好少人去討論馬迪達，我個人覺得馬迪達係好嘢嚟嘅。水晶宮係嘛？可以乘機去削弱佢，啱啦。沃頓都係沃頓，甚至乎而家傳到好行噶啦。基本上分分鐘我哋呢條片出嘅時候咧，麥保姆已經加盟開嘅。啱冇？所以呢啲全部都可以乘機去削弱我哋嘅對手，從而令我哋上翻前半版。你諗下啦，每一隊我淨係攞你嘅頭牌，你就少減10幾球啦。我哋可以乘機打翻上嚟啦。咁最重要嘅嘢，咩叫機會咧？就係曼聯，亦都。講翻之前我講嘅嘢就係曼聯輸到咁嘅樣，打友誼賽都要排2-3公里嘅。咁我哋嘅流量響度，我哋嘅瘦死駱駝比馬大啦吓，即係我哋曼聯嘅朵可以吸引到好多免簽嘅。例如話我都做咗少少功課啦，例如呢個 Calvin Lewis 愛華頓嘅嘅前鋒免簽。佢如果冇記錯係29歲咗緊嘅啫，咁甚至乎我唔知大家有冇集郵嘅喜好啦嚇。華迪咧，我個人係好睇好嘅，佢係唔靠速度，唔靠身位，淨係靠射門嘅嗅覺。我覺得華迪可以擺上free agent，我哋可以諗一諗。咁當然迪布尼就已經傳聞加盟拿波尼啦，咁呢個就唔使點樣諗啦。甚至乎曼斯應該都唔會過嚟曼聯啦。甚至乎森美度31歲嘅啫，右衛我哋可以諗一諗森美度。仲有一樣嘢，我覺得暫時冇提到嘅就係尼爾，我哋嘅天堂我哋嘅天使仔安祖高美斯，甚至乎戴維斯佢嘅前鋒都係已經係完約噶啦。我反而好奇點解冇球會傳佢哋，我哋反而真係可以諗一諗免簽。冇經理有冇？咁最重要。補充一點先，你繼續落去之前，因為安祖高美斯就我哋錄音嘅時間已經係傳緊好大機會去馬賽噶啦，補充翻呢一點。明白。OK， 所以點解講係咪曼聯今時今日就算難傳有3根釘啊嘛，我哋嘅流量密碼係唔係淨係媒體啦，我覺得球員都明白呢件事嘅，曝光率大啊嘛。如果喺呢段時間我可以加盟曼聯。咁差都可以咁多媒體頭條講緊你哋每一個球員啦。咁如果萬一啦，我真係萬一啦嚇，樂觀少少，我哋嘅成績稍為好轉翻，我哋曼聯球會即刻圈粉圈球員，球員本身亦都可以講得出點解我哋嘅班奴隊長某個程度上唔想加盟沙地咧？你諗下，響曼聯退休或者係打出名宿嘅身份，你知唔知以後幾多工作機會啊？係呢個亦都係我哋曼聯今時今日沒得去嘅機會。好，咁機會係咪嚟到呢度？咁我見阿軒仔又 unmute 咗喎，會唔會有啲意見？請講。我覺得首先機會咧就係管理層同埋領隊佢要將我哋依家曼聯呢隊波嘅定位咧，要重新審視過咯。因為過往咧，好似蘇斯克查年代一窩蜂要空波，唔就係咁買英人，買晒啲新組翻嚟，咁跟住結果就係未如理想啦，人工又俾得高啦。但係去到坦克格同嘅年代咧，就一窩蜂去買晒啲所謂嘅 FM 妖人啦，啲潛力新星啦，咁就會買晒約羅，買晒希環天堂仔，買晒賀龍等等等等。咁當然啦，買得好買得平嗰啲約羅唔算平啦，但係叫做買得好啦。天堂就好平嘅，相對好低廉嘅價錢啦。但係譬如賀龍呢啲咧，因為都成7000萬英鎊先買佢過嚟啦，咁結果又踢唔翻，咁就同一開始佢哋
諗住建隊嗰個方針係諗住買啲潛力新星。就算踢得好咧，咁佢會升值；就算踢得唔好咧，佢都仲有價有市放得出。咁但係其實有啲本末倒置嘅，因為你7000萬買一個唔識入波嘅前鋒，又或者5000萬買奧拿拿，買一個咁多甩漏嘅龍門，你最後係有價有市嘅，但係你個價就已經係7000萬嘅賀龍變到得翻2-3千萬嘅賀龍，跟住奧拿拿可能5000萬買翻嚟，你就變翻1-2千萬都未必有人要。咁其實同你一開始嗰個構想係有出入嘅。咁我覺得依家嚟緊曼聯都要認清個事實㗎啦。譬如喺翻一個管理學啊，又或者一個 marketing 嘅方針睇，咁你都要認清你球會依家對波個實力去到邊㗎嘛。咁我認為其實我哋唔好一步登天，諗住一嚟就執啲世界級球員，要望住曼城、利物浦、阿仙奴嗰個 level 嘅球員去執隊波咯。咁其實我哋現實中，我哋依家曼聯最直接同我哋嘅競爭對手已經淪落到，我哋其實係同緊白禮頓啊、阿士東維拉啊、賓福特甚至水晶宮去爭6、7、8、9位噶嘛。其實咁，所以我哋其實應該要買翻啲實而不華，相對通俗啲講平靚正嘅球員咯。即係你問我，你覺得7000萬買一個賀龍，其實佢喺亞特蘭大只不過係加盟咗亞特蘭大一間意甲球會1季，頭半季做後備，之後嗰半季叫做有正選，但係你話佢係唔係真係好好表現？半季入20球、30球又唔係啊，都係10球8球啫。咁其實你問我，可能你問我意見，我會反而當初寧願域托斯嗰啲可以做到支點，唔使入波多㗎，1500萬搞掂。咁既然賀龍又入唔到波，域托斯都入唔到波，咁點解唔買個1500萬？佢可以幫到你做支點，可以幫其他中後場嘅球員做一個串腰嘅作用咧？你問我，我會覺得我哋其實好似阿毛經理話齋啦，馬迪達啊，甚至一啲我唔知道我所諗嘅球員，我哋會唔會買到啦？大機會買唔到嘅。我其實覺得去咗沙地阿拉伯嘅米特羅域，即係以前踢富咸嗰位中鋒，甚至好似買翻一啲瞄準翻一啲類似今年諾定咸森林嘅中鋒，基斯活特嗰一類。頭槌好，有身形，有翻些少經驗。當然啦，唔係去到買基斯活特要過30幾歲嘅，咁可能唔好買啲好似賀龍咁得20歲、19歲、21歲，真係太幼嫩啦。你買佢翻嚟，你就即刻叫佢做正選，其實真係拔苗助長嘅。咁可能賀龍，我唔敢話賀龍個職業生涯之後會唔會進步啦。咁我相信好大機會佢有進步嘅，但係你依家呢一刻要佢去幫曼聯呢一隊係諗住目標係要爭歐洲賽、爭前6、爭前7嘅球隊，你要佢一個20歲嘅小朋友一嚟到曼聯就擔大旗嘅。你都知啦，作為曼聯球員，你仲要係一個正選中鋒，其實好多記者會將好少嘢就放大。我睇翻其實賀龍今季全季都係踢咗40幾場到，其實佢都入到10幾球嘅。你放翻喺一個踢40場入到10幾球，如果賀龍佢其實係踢緊熱士域治、踢緊李斯特城，冇人會掛佢廢㗎。但係問題佢依家係踢緊曼聯啊嘛，咁所以大家對佢嘅要求就唔係要你入10幾球，加上佢7000萬英鎊咁高嘅身價，咁可能其實簡簡單單1000零2000萬鎊買個基斯活特啊、米特魯域啊，甚至域托斯嗰類型嘅前鋒，咁佢只係孭住2000萬嘅身價，可能有翻26、7歲、27、8歲一個當打嘅年紀，有翻啲經驗，個身形又可以同到英超嘅後衛抗衡上邊相對有翻啲優勢嘅。咁頭槌方面又可以接應到兩邊嘅傳波嘅一啲 early cross 嘅，咁樣可能會更加實際咯。咁所以我覺得我哋要瞄準要削弱嘅目標，我都好同意阿毛師兄話要買翻我哋對手嘅一啲球員，但係我覺得就主力要瞄準翻白禮頓啊、賓福特啊、阿士東維拉呢啲，我哋依家曼聯同級同我哋爭6、7、8、9名嘅對手嘅球員啦。好，哇！聽落去咧，你兩位朋友咧
都相當即係啱咩呢個 idea 都好相似，同埋都我諗呢個咧希望係真係我哋管理層嘅方向，因為補充翻一點啦，就係話其實我哋嘅管理層咧都亂過亂世佳人。又點可能有個明確嘅方向啊？咁而家以Omar Barada 為首CEO 加埋呢個 Jason Wilcock 正式成為呢個足球總監，加埋Amorim呢3位仁兄，係咪可以穩定地繼續落去合作，令到最緊要曼聯係開始有翻啲成果？咁亦都因為咁樣令到佢哋可以繼續落去比較上穩定一啲呢個管理層，我諗呢個都係個方向，究竟會唔會穩定嘅一個重要元素咯。吳經理仲有冇嘢補充關於呢一方面機會方面？機會已經係咁多噶啦，所以我會直接轉入去我哋嘅潛在威脅啦。哇，勁啊，吳經理靚聽喎。好，咁我直接話翻我哋嘅威脅啦，潛在嘅威脅就係咁當然啦，我哋冇錢冇歐洲賽，聽得出而家基奧卻尼斯係咪佢都愛我哋俾多啲錢啦，佢唔介意話冇歐洲賽都會嚟嘛，但係傳聞就唔會平噶啦，你麥保莫都傳聞話要20至25萬磅啦，周身。咁無啦啦一個話愛歐洲賽，然之後而家又改口風話可以跟翻嘅恩斯嚟曼聯嘅。呢啲嘢唔乘機斬你一頸血都冇可能啦，啱冇？咁呢個引援要更加俾得多錢啦，你嘅 offer 要俾同城對手，人哋紐卡素、阿仙奴手握歐洲賽唔愛跟，咁當然就係食住你曼聯唔見。其實我睇到啲文章嘅就係，其實踢波啫，都係翻工嘅啫。我去到1週2賽，壓力大，踢多場，嚟到曼聯1週1賽，攞20萬、25萬磅。咁其實翻工使乜咁辛苦咧？咁所有啲係會有咁嘅諗法啦。係啦，我 BBQ 唔好我踢完場波食 BBQ 之後咧，呢個係搞笑啦嚇。我哋曼聯真係笑話太多啦。OK，咁講翻我哋重建需時啦。咁現實啲講句，分分鐘係要3年之後，我哋先正式摸得翻嘅前4或者前6。所以點解呢段時間我哋首先可以好似師兄咁講嘅，我哋盡量可以嘅削減，橫掂我都俾6、7千萬嘅，點解我要俾其他聯賽我唔乘機削減我同城我聯賽嘅對手咧？所以呢邊我哋係要幾個轉會窗，可能2至3年先至可以爬翻前列。咁當然啦，我要引述一下我哋我心目中點話陣啦嚇，我哋幸福嘅障礙就係對未來太多嘅期待。我哋要調整翻我哋嘅期望先。首先一定要相信阿摩列，同埋係我覺得最緊要係評估啦，佢可唔可以支持？可以嘅就全力買佢想要嘅人，俾要嘅支持佢，就唔好再好似以前坦克咁嘅 case 啦。攞一個足總杯，哎呀優柔寡斷，俾你續個約啦，2、3個月，呢啲係無底深潭嚟嘅。所以我哋反而要調整下。頭先師兄都講開嘅，方針啱，支持阿摩列就要去到盡。有冇咁好似大巴頭先都有講嘅，管理層感覺都係未到位嘅，真係未到位嘅。買曼聯嘅球員，通常都要6、7千萬起跳嘅，日日交曼聯稅，甚至乎好似話咁講咯，你嘅所謂嘅人工，你都要20萬磅嘅。其實我覺得就算麥保莫啦，我哋出街呢條片嘅時候都未知麥保莫嚟唔嚟啦。我覺得如果20萬以上嘅係唔值嘅，所以我哋嘅談判團隊一定要有手段，唔好話食住你冇歐洲賽，我要掠你，我要你20萬、25萬，你仲要俾我，咁係基本上係冇做過任何改變嘅，又唔知有幾多個人唔記得飯碗啦。咁呢樣嘢咧，我要重提翻噶啦。利基我就睇翻佢哋嘅談判團隊，一樣嘢係好奇怪嘅，佢哋每一次3、4千萬可以買入頂級球員嘅。如果大家仲記得麥亞里士打。如果冇記錯的話，係3500萬磅啫。想當日係白禮頓嘅首發球員，佢竟然可以傾到3500萬，我眼鏡都跌埋，邊度可以簽到3500嘅？曼聯冇可能做得到嘅。甚至乎Frimpong 嗰個利華古遜嘅右翼位，好似聽聞係4000萬係咪啊？就賣到去啦。呢樣嘢係我哋要效仿噶啦。係好，咁就軒仔咧，好似都有啲嘢想補充啊嘛，軒仔。咦，軒仔就瞄個咪喎，
係得。係撳翻個咪先。同意嘅。咁其實我哋依家個定位咧，就難聽啲講，就係其他強隊買剩嘅人，我哋就執貨尾㗎啦。咁幸好啦，依家利物浦頭號目標係利華古遜嘅韋斯啦，咁都傳到初由1億8千萬1億，依家傳下1億3、1億5，我都啱啱喺錄節目之前睇到碌到一個一段新聞話已經講到去到1億5千萬啦。跟住車路士就已經截咗我哋會要咗大立啦。咁另外阿仙奴方面咧，聽聞佢哋頭號目標都係約基利斯都係佢哋其中一個目標，但係我聽好多阿仙奴球迷啊或者一啲阿仙奴頻道講咧，佢哋主要目標都係 prefer 買色斯高或者洛迪高先嘅。咁就所以話基奧卻利斯就可能真係都已經個年紀去到27歲啦。咁車路士、利物浦、阿仙奴就唔係太睺佢啦。咁就可能我哋可以兩手執個熱煎堆嘅，因為對佢嚟講踢士砵亭雖然話有歐洲賽啫，咁其實士砵亭去到歐洲賽難聽啲講，係陪跑嘅啫，16強都好難入嘅。咁不如去幫曼聯手，咁我希望佢嚟到啦。我唔知，因為亦都聽我哋自己 Team Talk 個 WhatsApp group 啲師兄講，約基利斯其實入咁多波，可能係葡超啲後衛渣啫喎。其實佢睇翻一啲球王片，佢啲 first touch 其實唔難一個喎。如果英超你控個波控到離開2-3米，你應該冇呢個機會嘅。但係佢喺葡超個波控得唔好，但係都仲有足夠嘅時間俾佢調整嘅。但係結果係點我唔知啦。咁我個人希望係買到佢過嚟嘅。咁講翻麥保莫方面啦，我就覺得其實真係唔可以俾賓福特嗰邊太過分嘅，因為佢哋依家要求個轉會費差唔多要高過古拿啊。因為古拿嚟曼聯簽佢都係講緊20萬磅周薪嘅嘛，但麥保莫就要獅子開大口去到25萬。但係你其實睇翻咧，古拿本身喺狼隊咧個人工已經係9萬周薪，咁其實加到20萬，只不過係輕輕加咗一個 double 俾佢。咁同埋古拿之前馬體會買佢翻嚟咧，已經用咗3000萬英鎊嘅，3000萬歐羅。跟住到狼隊喺馬體會再買古拿翻嚟咧，就用咗5000萬。咁其實狼隊買佢翻嚟都用咗5000萬，今次其實嗰個買斷條約只不過係6200萬，對狼隊嚟講，其實呢個價都係收得相對公道。其實狼隊都係只不過用咗佢1-2季，賺咗你千零萬嘅啫。咁相反啦，麥保莫其實喺賓福特依家只不過係投緊5萬人工。咁同埋即係唔係歧視嘅，因為麥保莫喀麥隆嘅球員，非洲籍球員咧，我就不嬲都唔係咁中意嘅，因為佢哋每1-2年咧就要中間喺季中嘅時間，越係英超開快車嘅時間，就會走咗1個月去踢非洲國家杯，所以我就不嬲都唔係咁中意買非洲嘅球員嘅。咁我覺得唔可以俾麥保莫一嚟就去到同古拿平起平坐咯，因為其實古拿依家個位好似譬如聽翻我上一集節目咁講啦，古拿依家買翻嚟係預咗要賣走加拿祖，咁當然啦，錄音呢一刻我唔知加拿祖最後賣唔賣得走，或者會繼續留隊啦，同阿摩連和好又唔定，都唔知嘅。咁但係古拿係直接買翻嚟就可以用到我哋嘅左攻中位置。但係相反，麥保莫佢右攻中位置，佢都仲要同阿麥迪亞路去爭位嘅。咁我覺得，如果只不過係阿麥迪亞路同佢輪換嘅一個球員，唔需要一買就加佢5倍人工啦，因為佢本身5萬人工，一嚟加到佢20萬，跟住個轉會費又要高過古拿，咁我覺得就真係太過分嘅。咁我認為麥保莫最近都係。轉會費嗰邊俾到同古拿一樣咯，6000萬、6200萬左右。但係人工嗰方面，因為古拿其實都係一個 double， 咁麥保莫我覺得俾盡都係加3倍咯，俾個 triple 佢15萬都好盡，絕對唔可以俾佢一嚟話25萬就25萬，20萬就20萬咯。暫時我嘅意見係咁多咯，威脅呢方面。好啊，咁啊想補充翻一點啦，即係正如我哋頭先所講啦嘅。條片出街嘅時候咧，可能好多轉會已經達成咗噶啦，咁所以大家請留意翻。
咁啊，另外想阿軒仔講到非洲杯啦，嚟緊呢一季咧係有非洲杯嘅，所以10月1月嗰段時間咧，非洲球員就又會去踢波去踢非洲杯一段時間噶啦。好嗱，咁咧大致上咧，我見到阿毛經理嗰個 PowerPoint 咧嚇就嚟即係個 SWOT 就嘅分析嚟到呢度。咁關於 SWOT 呢一樣嘢，阿毛經理仲有咩特別嘢補充啊？有冇啊？冇啦，其實用 SWOT 基本上可以睇清曼聯嚟緊呢一季要點樣去審視自己，然之後有啲咩潛在嘅情況，我哋要去管理，要去睇嘅。其實基本上嚟到呢度啦。好，咁唔該晒你先啊，毛經理同埋阿軒仔。咁我哋呢一節咧就嚟到呢度，咁啊會有第二節嘅。第二節咧就更加深入咧去講一講，我哋要更加面對一啲即係詳細嘅事件啊，有啲咩面對阿Morin個陣式啊，諸如此類嘅嘢嘅。因為咧 SWOT 就俾咗個好嘅基礎我哋啦，咁我哋咧就下一節會繼續再詳細分析嘅。咁啊，今節咧暫時嚟到呢度先。咁啊，多謝阿毛經理啦，多謝阿軒仔，下一節再見，拜拜。好，拜拜。拜拜。